好，今日嚟到第16題咯喎，題目就俾咗以下資訊啦，就係一個 cylinder 啦，同埋一個 cone 啦，OK。咁 cylinder 嘅 base radius 係25啦，咁就叫你揾 cone 嘅呢個 radius 係幾多？咁啊 given 咗佢哋 volume ratio 咧係10:9嘅，同埋 height 嘅 ratio 係32同埋比15嘅。咁不如咧，我哋就將呢個 height 嘅 ratio 咧做 h 啦，OK。咁呢個真正嘅 height 咧就係32h 啦，呢個真正嘅 height 咧就係15h 啦，咁就揾呢個問號係幾多？咁啊就係咁嘅，由於咧做 h 咧，我就可以咁樣講 pi r square 乘32h 係等於10嘅 ，OK。呢個係 volume 啦，呢個底啦，呢個乘高啦，OK。咁仲有 h 咧就係硬爆啦，不如10除32除25除25除 pi 咯，10大概就係啲 OK。呢個1.5915乘10嘅負4次方。好啦，咁啊代翻入去唔使驚嘅 ，safe as A 啫。OK，shape 翻我試下 M，OK。咁啊代翻入去咯喎，呢個啦，1/3 派問號嘅意思乘以15h，h 即係呢個，而家即係乘翻個1.5915乘10嘅負4次咧，咁就要等於9嘅。咁問號意思咧就會等於9除15，再除翻呢一個 answer 啦，乘3除派，然後開方。呢個本身等於3600嘅，OK，咁問號咧就會等於60啦。60有冇？有，答案就係 D。